大家好，又到咗我哋照座榮論法嘅時候。咁今日就教授早晨啦，啊，早晨你又早啊，早晨，晨啊，得大嘅时候，柯朝辉先生你好。你好啊，你好啊。今日要同大家傾一傾喺英國咧，有一班香港人啦、啊，所謂嘅香港人啊，佢話要籌備又所謂嘅香港三月文化節喎、啊。咁而家係三月底啦，我哋見到三月頭。其實他哋已經搞緊㗎啦，咁話會向世界展示所謂嘅香港獨特文化喎。咁咧，但係好特別嘅呢單嘢。咁啊，有齊嗰陣時2019年黑暴嘅事啦、啊，咁一啲展品啦、啊，一啲歌曲啊，咁有冇呢一個港獨歌咧？其實即係我相信都會有㗎啦，基本上高。咁亦都喺個介紹裡面見到阿、羅冠聰啊。咁大家知道佢而家俾人哋執緊啦，係嘛？咁呢一個三月嘅文化節咧，就由羅冠聰創立嘅香港協會就主辦嘅，為期一個月。咁呢一個一個月時間裏面咧，就喺三月嚇，咁啊到四月頭啦。咁啊，佢啊喺3月4號嗰一日咧，就表示英文中嘅三月係 March 啊嘛，係咪啊？咁即係邁步向前啦、啊，遊行嘅意思啊。咁呢一條友啊，抱歉，我唔係好禮貌咁樣講啊。呢條友仔搞咁多嘢咧，其實佢擔唔擔心，即係遲早翻嚟香港咧嚇？啊，教授，我由法律觀點傾下，好嘛？係。好啊，應該喺法律觀點傾嘅，因為嗱，喺法律觀點嚟講咧，應該就係中國嘅香港人，因為香港唔係一個什麼族群，係一個偽命題嚟噶嘛。你話香港係一個族咧，嗱呢個就已經係違反咗整個國安法嘅原則。咁喺國家安全方面嚟講咧，我就會覺得真係應該去教育香港嘅每一個人。特別係年青嘅一代，好可惜咧，走咗去其他國家嘅朋友們嗱，始終都係我哋嘅同胞。咁但係佢哋自己唔認自己係中國人咧，其實有一種點樣講咧，用自己將自己分離咗。咁啊，譬如話我哋自己而家，譬如講我自己本人啦，我哋響外國生活。將外國始終係當自己嘅第二故鄉，咁始終個諗法咧就每一個華僑，除咗人字邊嗰個僑胞嗰個僑之外咧，亦都係木字邊一條橋兩橋，係應該促進自己嘅祖國同第二故鄉嗰個交流啦，同埋咧溝通，令兩個唔同嘅國家中國。譬如喺澳洲咧，就是、中國同澳洲嗰啲朋友喺英國咧，就是、中國同英國、美國嗰啲就是、中國同美國等等等等去溝通，呢、這個世界先至和諧，冇咁多衝突。嗱，本來香港咧係一個好幸福嘅地方，嗱，我相信咧，幸福呢兩個字對而家喺英國生活，特別係跟住屋企人。或者人去佢又去，自己個屋企人有 BNO， 自己冇嘅，或者咧係攞住個 BNO 呢個咁樣嘅新旅遊證件身份去英國嘅朋友，而家好明白咧，究竟乜嘢叫做真正嘅生活，極端嘅自由能夠為佢哋帶嚟乜嘢？咁頭先阿戴偉 Sir 你講咗嗰幾個事情咧。其實都涉及咗違反港區國安法，當然係中國嘅本身中央政府嘅國安法更加係啦，亦都係同英國本土2023年1月自己英國自己嘅國安法入邊咧，更加比中國嘅國安法嚴厲嘅咧。如果調翻轉，有班人走咗去，譬如話上海。去搞呢啲事情嘅時候咧，上海市政府都唔使講啊，即刻就會因為對國際嘅承諾、對英國嘅承諾咧，就會禁止佢做呢個活動嘅。咁但係英國政府而家咧有一啲情況就係叫做無法無天喎。阿戴女士，我俾下時間你先。嗱，
你呢一个无法无天，其实我想请问教授一件事：我好哋啊。有冇权去拘捕或者系即系进一步有所行动对罗冠聪咧？或者对一啲逃窜咗过去英国嘅人？因为我哋知道而家好似暂时呢一刻嚟讲都系取消咗嗰个逃犯条例噶嘛，系嘛？即系引系渡条啊，例应该咁讲，系啊？系引有冇渡机会逃咧？犯条例个详情应该就系话，因为佢哋逃犯，我哋叫英文叫 fugitive，引渡逃犯，即系话佢已经犯咗罪，响一个地方一个主权嘅国家下边一个特别行政区，主权国家就系中国，特别行政区系香港，咁而香港系实施咗港区国安法，系根据中央政府嗰个国安法嚟立法，咁但系咧，亦都非常之关键嘅情况咧，就话香港必须根据宪制责任为23条立法，就将整个中国嘅国安法，以至到港区国安法咧，系完善咗佢，就变为香，同时亦都变为咧香港嘅法律。咁而家入嗰个港区国安法咧，就喺嗰个基本法嘅附件三入边咧，就成为香港嘅法律，系得嘅，系完全合法，而且咧系非常之有效去阻止呢一方面嘅事情。但系有一啲响香港犯咗香港唔一定系港区国安法条例嘅人，譬如话佢参与暴动，譬如话佢响2019年做一啲事情出嚟，系同香港本地嘅法律系有咗抵触，系因为咁而去逃避呢个责任嘅时候咧，我哋就需要有一个23条立法嘅基础喺度，去推动将香港本身嘅本地法律咧，系成为一个可以通过港区国安法呢个方式，向相关同香港签咗協議嘅國家或者地區去做嘅，嗱呢度停一停，我睇下戴偉 Sir 你有冇更加多嘅補充或者想問。嗱，仲有一單嘢嘅，譬如我哋睇到香港咧，喺前幾日喺銅鑼灣 SOGO 嗰度咧，個大屏幕就展出咗一個疑似撐暴力嘅藝術品啦。咁裡面咧就暗藏住戴耀廷啊、邵家臻啊、李永達啊、王浩明呢啲人嘅名。咁佢咧呢一位咧係來自美國嘅洛杉磯嘅所謂藝術家。咁啊，叫 Patrick 嘅，佢嘅作品咧就喺 SOGO 前面，大家知啦，有一个大型嘅 LED 嘅显示屏度展示啊。我咁记得。成个作品咧用红色嘅背景嘅，咁啊有一个监控嘅 CCTV 嘅镜头咧就摇嚟摇去啦。咁咧就佢喺作品里面咧，佢就表示咧隐藏咗嗱，佢自己讲啊，隐藏咗因为修例风波而被捕同埋定罪嘅人士嘅姓名、年龄咧，同埋刑期等资料啊，咁呢一个即系陈述嘅事嘅啫，系咪啊？但系佢咧就话，藉此咧就支持2019年修例风波中嘅示威者咁话，而且咧有网媒咧又引述一位 Patrick 哥讲啊，就话佢唔担心咧引起法律嘅问题。咁当然啦，我梗系要问下赵教授啦。即係以你個人嘅觀感啊，嗱呢一樣嘢咧，其實佢喺公開場合咁樣展示咗啲咁嘅情況，而且佢接受訪問裡面又講咗啲咁樣嘅説話，其實港區國安法可唔可以用喺佢身上咧？因為我知道其實唔單止係即係香港人、中國人嘅國安法，其實全世界各地其實都通用嘅，係咪？係嘛？即係你未必係嗰個國籍嘅人，我先要去做嘅啫嘛。即係如果我發覺到你係想顛覆國家嘅話，咁其實你嚟到我管轄範圍，我咪可以做任何動作咯，或者採取啲法律或者司法上高嘅行動啦，係咪啊？即係我唔好話拉佢，我唔知啱唔啱啊，教授，請問下。嗱，我识嘅东西都系嘅，但系我又会觉得咧，呢个案子我睇过，咁啊，而家你提翻我咧，我当时个脑系谂乜咧？就话，唉，如果有23条立法，香港已经做咗宪制责任咧，呢个人一定系法网难逃。点解咧？
因为我非常之有理由相信佢胆粗粗嚟到香港咁去做，以至到 Sogo 也好，系总之系嗰个牌嘅业主啊，即系话所有人容许咁样做，我相信我用精雕细琢呢四个字去同佢度身。教埋呢啲人点样对外讲东西，即系换句话讲咧，其实我哋嘅保安司啊，保安局局长，系啦，唔系系保安啊，司啦，而家系啊，保安局局长，唔好意思啊，哎呀，忘记咗呢个字，唔好意思，多谢啊，大卫 Sir，你讲呢、这个系，更正我，嗱，唔好意思，唔好意咁思，系，啊，唔系，千祈唔好咁讲，因为。老实讲，我都系我自己脱一节噶嘛，有啲字咧系要小心噶。嗱，保安局咧，其实我哋要去真系去问下，同整个香港去睇咧，而家真系要为23条立法。嗱，点解咧？嗱，头先阿大卫 Sir 提咗两点嘅，呢、这个人佢将2019年发生嘅事去咁样去表达出嚟嘅时候咧，有啲位咧。唔係港區國安法入邊嗰四大範圍係可以涵蓋嘅，但係咧，2019年嘅所有嘅暴動事情，等於阿甄子丹講噶啦，就係話呢個根本係暴動嚟。咁2019有一兩次我都喺香港，咁啊，你話嗰個唔係暴動咧，自己呃自己嘅啫。嗱，最重要咧就係話有啲行為。唔係港區國安法涵蓋到嘅，所以如果而家我哋已經23条立法，係將整個香港嘅法規嘅相關擾亂社會治安啊，同國家安全啊、文化安全啊、政治安全啊，諸如此類嘅，我哋所謂包山包海嘅。安全問題啦，呢、这個唔係中國香港特別行政區嘅特別要做出嚟呢樣嗰樣，係全世界包括英國係有過之而無不及，比香港比我哋自己嘅祖國咧更加嚴厲。咁亦都因為係咁咧，呢、这個案子其實呢個所謂藝術家佢今次嘅行為咧，係提醒保安局，以至到咧整個。而家我哋講緊唔單止香港啊，係我哋嘅中央港澳辦咧，係要即刻馬上去做一個為13条立法推動，盡快喺2023年，即係越快越好。我其實心態咧就係話，最好尋日已經通過咗啦。因為點解咧？你係將嗰個法網啊，織好個窿啊，將個窿收埋。而家一日唔去23条立法咧，就会出现头先你讲，所以系从某个意义嚟讲，讽刺地讲系有少少话，唉，真系多得佢唔少啊！点解咧？佢而家系公开话俾你听，喂，你有漏洞啊！所以你有漏洞，我咪钻空子咯。你冇漏洞，我点钻空子啊？系咪？同样嘅道理，我头先讲紧嗰个什么节？你將香港割離，同夾硬將佢割離，同自己嘅文化，喂，唔好唔記得，你姓乜噶？呢個中國名嚟噶嘛，係咪？好啦，你望下你嘅眼睛，你頭髮可以染咩顏色都得，你眼睛染唔到啊，暫時嚟講啊，除非你戴個隱形眼鏡，就聽變咗藍色嘅啫，係咪？所以而家參與嗰個文化節嘅人。去推動香港有，譬如話嗰個同洋仔有關係嗰個案子已經審完啦。舊年嗰5个被告人都係每人坐19个月監啊嘛。咁但係而家嘅證據咧，當時嘅犯罪嘅證物咧，就響英國展覽，係公開地展覽。咁而英國政府咧。响交翻俾香港，将香港交翻俾祖国156年嘅嗰个殖民管治之后，根据嗰个
北京條約交翻俾將香港交翻俾祖國嘅時候，響1997年7月1號，其實係6月30號嘅凌晨零時，因為我當時係參與咗澳洲特別國家電台，或者叫國家特別電台嘅現場直播，我係其中一個三個人之中，我哋就講緊從今天開始呢一刻開始咧，香港就回歸俾中華人民共和國，中國回歸翻佢原來嗰個身份，亦都因為係咁咧，英國政府交翻之後，喺1997年，如果冇記錯，係10月定係11月，就重新同香港簽咗一個逃犯，互相將逃犯遞解翻去，譬如話香港犯罪嘅英國人就翻返英國，喺英國犯罪嘅中國嘅香港人就翻嚟香港。如果佢係內地跑到嚟香港再犯罪嘅咧，就遞解翻去香港，由香港介翻俾佢大陸入邊、內地入邊。嗱，呢個係一個正規嘅做法。2019年之後咧，就呢個遞解逃犯嘅條例咧，就係、是、英國政府喺1997年10月或者係9月十，總之係嗰段時間公布嘅，然之後喺1998年實施嘅。嗱，呢個條例咧就喺2019年終止咗嘅。咁但係呢個係暫時終止。英文咧係 suspend，中係中間嗰個中，中國嗰個中，唔係終結嗰個中，即係唔係始終嗰個中，唔係 terminate。所以有嗰啲字眼係好清晰嘅。換句話講咧，呢、這個法例係仲係有效嘅，即係互相遞解逃犯嗰、那個，但係暫時停咗落嚟，暫時終止中間嗰個中，終止咗嘅啫。好啦，當佢中英兩國，中國同英國回復翻大家嗰個政治交往啊，大家都公布冇問題啦。咁啊，中央政府、中央港澳辦同香港講啦，咪好啦，我哋恢復啦。咁中央港澳辦同香港完之後咧，香港就會將英國嘅逃犯逃咗香港，就交翻俾英國。而英國亦都將香港犯罪嘅逃犯就交翻俾香港，係咁樣嘅形式。咁大家睇到點解我哋需要一個中央港澳辦？第一，第二就話咧，呢個逃犯條例咧係對嗰啲參與呢個所謂節什麼節嘅，即係掛羊頭賣狗肉嘅節嗰啲朋友咧，嗰啲人咧就要交翻翻嚟香港。所以大家會睇到咧，就係23條立法有幾咁重要，而且咧就係當前響英國生活嗰啲朋友們，佢哋應該睇到自己嘅生活如何，同當日喺香港嘅生活又如何。而最近咧，有一個香港合資格嘅醫生就跑咗去英國，仍然係做翻醫生，但係可惜咧，佢咧就用咗太太嘅嗰個特別嘅公交，應該係公共交通工具噶啦，嗰個證咧用咗55次之後咧就被公布，同埋咧係停止佢做響嗰個做呢個行業，暫時停止咗佢。嗱，呢個例子就係話俾大家聽咧，就係任何犯法嘅行為。同埋咧，呢單事情出現咗喺英國啲白種人嘅眼中嘅時候咧，佢哋更加對一啲因為2019年佢哋英國政府網開一面，容許啲人去由香港去英國生活咧，係已經有一個好大嘅問號。嗱，究竟如何咧？我哋唔知，因為係佢哋英國政府嘅事情。但我相信而家嘅英國首相，香港叫做辛偉成。但我覺得蘇立克呢個字咧就會好啲，因為更加貼住咗佢嗰個英文嘅發音。咁咧，佢始終都要面對現實。英國脱歐之後咧，而家就等於一個大海嘅船冇咗方向。嗱，俾啲時間你啊，大衛 Sir。呢個係大海嘅孤舟啊，同埋嘅時候，我哋知道佢係一個島國，咁而家黐老尾係嘛？老尾就係。大澳嘅英國啊，咁而家究竟搞成點呢？
我就唔知啦。不過我期望最快即係可以好快撥亂反正啦。但係睇起上嚟都係比較困難嘅，暫時呢一刻嚟睇。咁所以23條就一定要立。如果唔立嘅話咧，我唔好大問題啦，因為嗰4條罪始終都係唔足夠嘅。啊，我自己覺得。系啊，因为系将香港所有嘅法例、刑事法例啊等等咧，都包埋落去，甚至乎民事法例都包埋落去嘅。嗱，大家唔好以为哎呀，真系极权啊，咁都得喎咁。嗱，我话俾大家听，任何一个国家，包括我而家住紧嘅澳洲，一早做咗噶啦。喺澳洲2018年咧，就甚至乎公布埋呢个外国干预法添，就将所有嘅法规都挂咗个名喺度。咁所以令到咧，警察咧有絕對嘅權力，隨時唔需要有手令就可以嚟你屋企抄嘢。所以個問題就係唔好將香港睇成一個啊，係一個咩特別嘅地方，而香港係中國嘅一部分，等於台灣亦都係中國一部分一樣嘅啫。就唔好以為啊，西方係咁樣咧就啱㗎啦。咁好啦，我哋停一停啦，不過好片如果啊，嗱，太長啊，大概上。唔我有会機會啊，再講翻呢個問題，好唔好啊？好啊，好啊，一于咁话，23条一定要立嘅，我都希望尽快立。嗱，今日對时啊。间就到呢位置啦。嗱，多谢大家嘅支持，记得订阅大卫 Sir 同埋教授嘅频道，咁啊记得好，留多謝言、大点家。赞、分享啦，睇晒广告啦。感谢大家，今日时间到此为止，拜拜咁多位，拜拜。係啊，拜拜。